Hello，今日七遊，一日遊，大家估唔估到呢度係咩地方嚟咧？呢度有一隻遊艇喺個岸上嘅，唔知即係咪壞咗？但係嗰邊有風帆，唔知係咪壞咗？呢間屋仔有個 fence 島嘅，嗰邊有風鈴，老公點過得去嗰邊啊？點過得去嗰邊啊？嗰邊有個沙灘喎。過得去啦，你又唔信？一隻河咁大。我都話過到，你又唔信我講。幾多人由嗰邊行啊？嗰邊啊？哦。我哋去屯門海濱長廊嗰處咁行啊嘛。哦，好啊，一陣行。幾多人行嗰處？好遠喎。呢啲係海水嚟嘅係咪啊？海水啦，唔多。哇！海水咁滿㗎，水漲水退啊嘛。係啊。真係嗱，嗰條海直通出嗰條海㗎嘛。呢度先係高速嘅嘛。係。都幾靚呢啲，做到都好靚。頭先又唔記得開着機，頭先一入嚟都有粉絲認到我，同我打招呼。係啊，不過佢叫我做河馬，但係佢又解釋佢唔係嗰啲人，佢仲祝我哋身體健康。我哋老公都話，浸住嗰個幾廿歲啦，佢咪得幾後生，咪人係咁咯。浸住嗰個啲有70幾歲㗎啦，佢30歲嘅啫。唔係啊，佢嗰個都後生嘅，可能50幾歲。係啊，咁人哋嗰個都30歲。瞓住枕住佢嗰個，最多咪50幾歲，佢都有40幾啦，都有成70啊！唔知你啲咩人？有㗎啦，瞓喺度佢70㗎，有㗎啦。冇啊！你走得過個眼嘅咩？你睇眼花啫，人哋嗰個男人都不知幾年輕。嗱，咁你再行前，行翻嚟我睇下。嗱，而家仲未走。喺度聊一聊先啦，呢度有音啊，度傾下偈先啦。今朝啊，有鬼跟住我哋啊，全城追擊我哋啊！嗰啲廢西廢佬冇事幹，真係太過分啦！我哋出門旅行，佢都追擊，都跟住我哋。今日啊，碰到好多粉絲喎，老公。一出樓下度6、7個。咁嘅面唔好上鏡。話喺大陸落嚟嘅，專登行去青田嗰邊公路行下，話碰到我哋嘅，全部係6、7個都係女仔。出到屯門度食早餐，又碰到好多粉絲啦喎，啲學生哥哥。老公，嗰晚咧喺碼頭嗰晚嗰啲搞事分子圍攻鬧我哋嗰晚咧，我有啲粉絲啊喺外國啊，有啲喺內地啊，都知道，都話係佢哋太過分，都話係佢哋唔啱，係佢哋專登搞我哋嘅，話佢哋嗰班係黃絲，係啦，人哋認到佢話佢係黃絲啊。我哋早都知佢係啦，早就知啦。佢哋都有幕後老細嘛，嗰次仲曝咗光嘛。嗰個劉
樓乜嘢嗰度咧，仲爆咗咧。嗰陣時佢就有一啲收斂啊！嗰陣時佢以為我哋報國安，嗰陣時啊，佢又驚到要去旅行，又乜柒。後尾知道我哋冇報到國安，又死返嚟，又繼續搞我哋，所以啲警察次次都冇採取行動，冇去執法，次次都放咗佢哋，放虎歸山。次次都唔理，佢哋咪有恃無恐咯，咪日日係咁樣惡搞我哋咯，干擾我哋嘅直播事業咯，啲人真係好卑鄙。我覺得喺香港冇晒人權啊，老公。之前香港係一個好文明嘅社會，素質好高嘅社會咯，人權係最重要嘅。我覺得我得唔到法律嘅保障，我真係冇晒人權喺香港。但係咧，我啲粉絲咧都話咩嘢？有佢啲搞事分子鬧等大家睇清睇楚佢啲嘴臉，係啦。有佢哋拍片掟上網，有佢哋鬧。不過咧，佢就同我講：你心裏一定要強大，公道自在人心。好多人都知道佢哋係專登搞我哋嘅，嗰班人渣嚟嘅。早上又去到我哋屋嗰頭跟蹤我哋，喺巴士站跟蹤我哋。我哋出境旅行，佢又唔夠膽跟啦喎。嗰日我哋出嚟旅行，佢都竟然都跟住。又有飛機啊，老公！哦，有風帆啊，滑風帆。喂，呢度其實深唔深嘅咧？應該都深喎。2米水深，2米又6尺半咯，1米3尺3啊，2米6尺半咯。2米。1米3尺3。即係高過一人高啦。一人咯，6尺半咯。焗死人嘅。死搞個人浸過頭殼，過頭頂㗎啦，6尺幾啊！風帆啊，都幾錢嚟啊？有得開去玩啦！幾錢有得開去玩㗎啦？係啊，喺嗰邊㗎嘛。行過你嗰邊都仲好遠。你想行去做乜嘢啫？呢度我哋行過屋位嗰度咁遠。唔行啦。行嗰邊行㗎嘛。咁遠行咩啫？咁你唔行都冇計啦。係啊。今日好近，好快㗎。喺度影下得。由嗰邊一條遠行過。好快咁行啊行啊！行啊老公。好行啊！帶住鏡頭行，拍靚景俾大家睇。呢座橋咁靚又透唔到過去嘅噃，佢應該伸一棘透過去嗬。佢係咁樣做裝飾嘅。咁呢度好多行去影相咯。係啊，係裝飾。你睇下啲風鈴聲好聽啊，風鈴嘅聲音都幾好聽。你拖下啦，我擔遮得，你拖。個男人行開咗啦，女人喺度。風鈴。呢度真係幾好玩啊！
行一圈過嗰邊。你哋唔去行下散步啊？好曬啊！好曬。係幾靚㗎？風鈴，佢喺長洲買咗一個風鈴，好多螺仔殼嘅，仲買咗10個螺殼，買一個風鈴。我嗰日長洲買螺殼都買咗幾嚿水，難得去到，個老闆幾高興。冇咩人幫佢趁佢買，我幫佢買啦。見你又幾鍾意。行啦。嚇？我有上邊行，好嘅。時來運轉，皆大歡喜，風生水起。我有音樂喎，拍唔到啊，有音樂。